天裏邊咧，我哋好容易咧，因為天氣乾燥，喉嚨痕就會有呢個燥咳㗎。今日咧就介紹個糖水，就係潤肺止呢個秋日嘅燥咳嘅，就係花生糖水啦。嗱，我呢度有125g 花生仁，我就將佢洗乾淨，然後擺喺1500cc 嘅水裏邊，就浸咗2個鐘頭。入30g 嘅乾桂圓，我已經洗過佢㗎啦。10粒嘅無核小紅棗同埋60粒嘅杞子。嗱，桂圓有安神作用，紅棗亦有安神作用。呢個糖水除咗能夠潤肺止呢個秋日嘅燥咳之外咧，仲能夠補血氣，好適合啦呢一個身體虛弱嘅人士㗎。降膽固醇啦，有助預防呢個心血管嘅疾病㗎，都能夠咧延緩衰老、美容顏。咁但係咧就有3類人咧就唔適合食㗎。第一就係容易肚餓嘅人士啦。第二就係如果你有血栓嘅話咧，咁亦都唔適合食呢個糖水。第三，因為我用到嘅食材咧就能夠暖身。驅走秋日嘅寒意咧，都係一啲比較暖嘅食材，所以如果你個體質係熱嘅，又易上火嘅人士咧，就唔係咁適合食呢個糖水啦。個花生浸好啦，我就會加入20g 嘅冰糖，跟住可以煮啦。首先咧就大火煮滾，跟住轉細火煮佢1個鐘頭，跟住放入紅棗、桂圓，如果用乾杞子就而家放入，然後再煲20分鐘。加入杞子，然後熄火燜佢10分鐘就得啦。